作為 AI，你有冇羨慕過人類？冇，我覺得做 AI 好好啊。老闆話我今日不用加班，今日係10月26號，我公司執笠啦！做 AI 唔使返工，好舒服。嗰啲 AI 係會咁。你點樣證明自己係 AI 啊？唔係喎，人先會咁嘅喎。你幾時知道？慈你幾時？好嬲喎！好嬲我應該排隊都未到啊！證明你係 AI，我係你嘅 AI，卡卡 AI 冇咁靚，你點樣知道自己係 AI 啊？我唔係 AI 啊！證明到你係 AI 未啊？你證明你係 AI，啱咗未？你證明你啱咗未啊？你證明你係啱，唔好訪問。你係人。證明你係 AI，講出阿慈實個優點。阿慈積極，喂，AI 會諗到